唔做監，即係政府去到一切其實都係政府做監管㗎嘛，即係政府就話我制度問題咯，咁樣邊個定個制度？我想問邊個定個制度啫？係咪先？啊，咁業主大會嗰邊，你諗住去邊度？咁一定係翻大埔㗎，仲好講喎。我真係真心覺得咧，我哋雲福苑居民真係有福，邊有一個可以同一時間去4個唔同地方，仲要好似上 Zoom 咁樣去開呢個業主大會，咁點投票舉手啊？喺即係 Zoom 嗰度舉手，跟住我投票咁樣，幾神奇啊，幾新鮮嘅體驗嚟嘅呢個一個。做人咧就要承擔翻啲責任㗎嘛。咁當然啦，即係我唔否認孫大狀講一句嘅，佢係啱嘅。就係即係可能承辦商嗰啲係最主要孭翻個主要嘅責任啦。咁但係唔代表作為政府負責去監管或者負責去即係佢影響我哋全香港咁多市民嘅生活嘅一件事，一句話佢呃咗我哋啊，就可以冇事發生㗎嘛。咁佢呃咗你，或者應該咁樣講。你咁信任佢唔係一個問題，或者你預先一開始話我哋設計個系統就係我哋講個信字嘅咁樣，咁我又突然間諗起翻好耐之前政府好似先俾呃完嚟嘅啫喎，呢個 Happy 水。咁你信人哋，咁你要明白，即係我唔係講緊話我哋唔應該相信人，又或者呢個世界係充滿罪惡咁樣，但係防人之心不可無啊，你都冇可能無限信任佢，佢係專業嘅咁樣，即係好似你醫生都有嗰啲專業聆訊去睇翻個醫生係咪真係出事啊？你其他專業嘅人士都會有相應嘅組織去做翻呢件事，但係即係喺做呢一行建築呢一行冇嘅，原來可能你背後個監管嘅組織去睇住佢，但係原來我收咗啲嘢得㗎啦 ，check 完跟住就當冇嘢發生咁樣。即係我實際上佢哋行為係點我唔清楚啦，但係你俾人感覺就好似你完全係冇做到一個監管嘅責任，然後就一切都賴到制度落去，係個制度嘅問題，所以我都做唔到咁樣。制度都係人定啊，最初你哋定出嚟就係負責去從各種方法去規管佢啦。你即係用咗一個好輕鬆嘅方法去規管，即係你係輕鬆啊。但係而家出咗事就話我哋個制度係咁㗎啦咁樣，所以一切都係佢哋嘅錯咁。你拎緊咁多人工，你同我講一句咁嘅嘢，即係衰啲咁。我其實之前我都忍咗好多次都冇講，你好意思咁同我講，拎緊咁多人工，負責我哋香港全部人嘅呢個生命財產安全，你咁樣同我講呢句嘢，不可接受。始終呢個真係牽涉咗好多政府唔同嘅部門，即係用翻佢自己嘅角度嚟講，其實都係環環相扣。即係你話係咪真係就消防局冇做嘢？咁唔係啊，佢哋都有，冇人話佢哋冇做。即係我始終我係絕對感謝翻前線嘅付出咁樣。只不過我一路講緊嘅就係佢哋每個人都做翻多啲，或者可能。你 check 嘅時候，你即係人哋抌俾你，你又唔睇咁樣，然後淨係人哋就信人哋啦咁樣。其實每個人做翻多啲啫嘛，從來都係你真係人哋抌張紙俾你，我睇完我就算，咁冇可能啦。即係你始終講緊，或者簡單啲嚟講啦，一個行業佢呢單3億幾嘅維修，背後牽涉咁多金錢嘅利益。你淨係得個信字係絕對唔足夠，變咗你每個政府部門都淨係相信佢哋嘅專業咁樣，而唔去俾多少少嘅時間去檢查下，然後發現可能其實有啲問題嘅情況，你再去先做調查，會唔會即係成件事已經爭咗好遠？咁政府即係都係用翻之前嘅歷史嚟講，政府都俾人呃咗唔少，都唔係第一次俾人呃啦。咁佢要定論到自己係受害者之一嘅，咁我都冇辦法㗎。即係當然可能喺佢嘅角度嚟講，佢自己係俾人欺騙咗，或者盲目咁相信係人哋嘅專業。但係我都係頭先咁樣講翻，
呢個係一個牽涉金錢利益嘅問題嘅情況之下，咁我自己個人就認為就唔應該咁盲目去相信其他人咯。尤其即係呢度係講緊唔少嘅錢啦，雖然都唔係話真係好多，以政府嘅角度嚟講，可能因為佢哋都寧願用40億收購我哋啦，呢度3億可能對於佢哋嚟講都唔係真係咁多錢啫。佢中意覺得自己係受害者好嚴重嘅一部分，佢咁諗咯。但係我相信政府嘅主要官員應該就冇因為呢件事燒咗間屋啩。老實講啦，我哋講嚟都冇用㗎啦，因為你見到其實由一開始我哋都表達嘅意見都係都唔需要添啊，因為本身佢哋問我哋嘅問題都已經有咗答案，咁我哋點樣答都好，都係會只係去到最終佢哋想要嘅嗰個答案嘅啫。所以就算我哋係咁希望原址重建又好，定係呢一個或者係呢一個復修又好，其實已經冇意義啦，變得，因為佢一開始嘅答案就已經唔係咁樣。正會因為係最尾嘅。嗱，我頭先都有講到嘅，我係唔反對承建商要負翻最大責任呢件事嘅，即係呢個我係認同嘅。只不過就係政府將佢輕描淡寫就話我哋係俾人去欺騙，我哋好相信佢，但係我哋俾佢呃咗，所以導致呢件事發生呢。我就個人認為政府始終有翻一個最終嘅監管嘅責任喺度，而佢哋似乎或者應該話可能政府嘅一啲員工似乎就冇盡到呢個責任，係啦，就係呢度咁樣。但係佢哋冇辦法去相信自己被欺騙，你點樣睇佢哋嘅冇辦法相信啊？咁每個人俾人呃嘅時候都覺得都會認為點解係自己俾人呃啊咁樣，但係我就係諗緊一個即係政府佢應該係即係有一個可用翻佢哋嘅角度，佢哋有個專業，又或者佢哋有呢一個即係管理我哋香港全部所有嘅市民一個咁重要嘅一個神聖嘅任務俾咗佢哋，所以其實佢哋應該更加去清楚或者更加去努力去試下究竟呢件事係咪真係好似承建商佢哋咁同你講話，我哋用咗呢個合資格嘅棚網㗎啦咁樣。咁我唔係話你一定要懷疑所有人係咪都係有錯或者唔好嘅地方，但係咁重要嘅一件事，冇理由淨係單憑一個信字就足以信服自己，唔再做任何嘅跟進。始終你哋做得呢份工，即係你所謂收人錢財替人消災，你係做呢個職位，即係最低限度你都試下去 check 下係咪真係依份，即係例如你個證書係咪真嘅先啦，而或者人哋入咗 SDN 係咪真係嗰個人去負責識啊，或者係嗰個人去處理啊咁樣，而唔係我入咗，其實我只係備案嘅啫，出事嘅時候我哋有個根據咁樣，咁其實已經太遲啦，人哋都燒咗啦，或者人哋都識晒咁耐。人哋啲棚網係冇嘅，係冇呢個阻燃性能係冇噶啦。你就我嗰陣時佢話有㗎，我哋俾人呃咗啊咁樣，又唔做任何嘅即係 check 一 check 咁樣。咁始終係一個不負責任嘅表現。冇㗎，其實你聽到佢好似一切都賴到制度問題㗎嘛，制度問題。咁但係都係嗰個制度係人定啦，跟住佢就會同你講話，我哋要睇翻嗰陣時候嘅嗰個條件啊，或者我哋嗰陣時候係相信佢嘅咁樣，咁我會調翻轉咁講，我唔會話你唔好信人啫，但係最低限度嘅懷疑都應該要有啊嘛，即係我唔係話你相信人哋一定係專業，咁專業有陣時都會失當啦，即係用翻頭先，即係你醫生都有佢哋調查佢哋做得唔好嘅地方嘅嗰個即係可能專業嘅嗰啲 counsel 咁樣，即係你律師啊，其他專業嘅界別都會有噶嘛。呢啲都有，咁你憑乜嘢你一個專業，但係你冇？但係擔唔擔心而家呢個講法，其實會唔會有人係會因為呢一件事而被問責咧？其實都好難話唔擔心嘅，因為你就咁睇落去，似乎大家都冇意欲去出嚟去孭翻個責任啦。即係唔好話我講得太絕啦。
我希望有人去 prove 我係錯嘅，係啦，我咁講。希望有人會出嚟承擔翻自己責任，去證明我係錯嘅，咁我錯咯。咁你話追究個責任，其實對於你哋對於居民嚟講個意義喺邊度？意義，我人生生存咗喺即係我嘅成個人生，大部分嘅時光都係喺一個叫雲福苑嘅地方去度過，然後因為一啲人嘅失職，或者一啲人嘅欺騙，或者一啲人嘅心術不正，去令到我原本至少以為會再住多幾十年嘅一個地方，或者過去住咗咁耐嘅一個地方，就咁冇咗，然後要至少呢段時間即係冇咗一個自己嘅家園，一個即係自己嘅 home， 一個地方，對呢個即係對大埔嘅一個思念，即係叫你去同我講翻一句係即係對唔住係我做嘅，去承擔翻自己嘅責任，即係唔單止我啦，係講緊4000幾個人、7000幾戶嘅家庭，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話一個咩奢侈嘅一件事，亦都唔係貪心嘅一件事，係最基本對翻自己做錯咗嘅事，承擔翻自己嘅責任啫。因為雖然佢話根據已有嘅嗰啲即係書面嘅證據、紙本證據啊，或者總之客觀嘅證據就證明到可能有啲涉事方即係冇一路都未出嚟嘅嗰啲係有明顯嘅證據證明佢哋係直接導致呢件事發生嘅一個主要原因啦。但係始終即係例如雲業啊、紅藝佢哋嗰啲，或者前嘅法團鄧國權佢哋都冇出嚟去直接去講翻佢哋嘅一啲事件，始終可能有啲角度我哋到而家都真係未好清楚。例如佢話有講過最初係考慮4棟去搭棚去做呢個大維修咁樣，但係點解佢相比決定要8咗一齊嚟咧？咁樣呢啲到而家都仲係好似未咁清楚咁樣，所以始終爭少少咯，我覺得。